當你企喺香港島，望向維港對岸，一眼就會見到對岸有一座別樹一格嘅簡約建築。呢座建築就係 M+，佢坐落喺西九文化區。日頭嘅時候，你可能會俾佢獨特嘅倒 T 字外形所吸引。每日黃昏6點後，佢就會變成一幅光影流動嘅大型戶外畫布。呢個就係 M+ 幕牆。每一晚，博物館大樓嘅外牆上都會展出唔同嘅流動影像作品。M+ 幕牆係全球最大型嘅媒體幕牆之一，由超過5600支 LED 燈管組成，高65米，闊110米。建築師事務所 Herzog & de Meuron 設計 M+ 大樓嘅時候，巧妙咁將 LED 燈管鑲嵌喺外牆波浪形嘅陶瓦嵌板，令到 M+ 幕牆隱身融入喺外牆當中。M+ 幕牆採用最先進嘅節能技術，每晚向公眾呈現出色彩鮮明、充滿活力嘅影像。呢個融合咗建築、創意工程同數碼創新嘅策展空間兼數碼展覽平台，令大家喺繁華鬧市之中都可以睇到唔同嘅流動影像同埋數碼互動作品，令我哋呢個城市嘅視覺文化更加豐富。M+ 幕牆會定期展示全新作品，由唔同藝術家專門為呢幅獨特嘅公共熒幕而創作。受委約嘅藝術家嚟自世界各地，唔同藝術範疇，擁有唔同嘅文化背景，當中包括視覺藝術家、電影製作人、互動媒體設計師等等。為配合變化萬千嘅維港景緻，呢啲委約作品種類廣泛而多變，帶嚟嘅觀賞體驗亦各有不同。翁雀係藝術家楊福東創作嘅影片，呢部黑白作品喺香港取景，穿插住海邊村莊同夜間城市街道嘅場景，而且運用咗1970至1990年代經典香港電影嘅元素同質感，俾人一種現實同過去交錯嘅感覺。成長之處由印尼藝術家團體特羅拉瑪創作，佢哋從家庭檔案同埋童年故居收集珍貴嘅個人物品、錄影片段同埋圖片，拼輯成流動嘅拼貼畫。作品充滿情感，流露關懷，而且帶有一絲幽默感，邀請觀眾投入層出不窮嘅視覺體驗，體會私密同公眾嘅概念點樣相互碰撞。摸魚行大運由荷蘭設計工作室 Monica 創作，係一個好玩又有趣嘅互動遊戲。呢件作品將玩家嘅手提電話變成遊戲機，同 M+ 幕牆直接聯繫起嚟。每位玩家都會化成一條活潑可愛嘅魚，喺色彩繽紛嘅大魚塘入面暢泳。摸魚行大運唔單止為玩家帶嚟美好嘅遊戲時光，同時亦深入探討社交媒體嘅誘惑，以及沉溺網絡對我哋心理健康造成嘅影響。
M+ 幕牆亦會展出 M+ 館藏中嘅流動影像作品。呢啲影像同香港嘅城市景觀、文化、市民交流互動。M+ 幕牆就好似一個通往藝術世界嘅窗口，俾大家喺呢度探索藝術、城市空間、視覺文化之間不斷變化嘅關係。只要你喺維港兩岸，遠至1.5公里嘅範圍，都可以觀賞到 M+ 幕牆嘅影像作品。我哋建議嘅最佳觀賞地點包括太平山頂、中環碼頭、中山紀念公園、尖沙咀海港城海運觀點。你亦可以喺 M+ 網站睇到 M+ 幕牆嘅實時直播。當你嚟到香港，不妨揾一晚喺一片安靜嘅環境，好好享受呢個獨一無二嘅視覺體驗。